陳生，你腳仲未好返啊？未啊，醫生話最少都要唞多幾個月，而家真係手停口停。我啲仔女又讀緊書，真係開始好大，淨係靠我老婆份兼職，真係搞唔掂，都唔知點算。係咧，你爸爸最近點啊？佢腦退化又嚴重咗啊，所以我上星期辭咗職啦，諗住專心照顧佢。咁你都要保重身體喎。你而家去邊啊？我諗住去屋邨辦事處揾職員問下點樣申請租金援助計劃。諗下，其實你都應該合資格申請喎。咩嚟㗎？可以減租㗎？租金援助計劃係透過租金寬減，幫助有短暫經濟困難嘅公屋租戶。合資格嘅話，可以減免1/4或者一半嘅租金，租金減免期長達2年㗎。聽落真係幫到手喎。咁不如而家一齊去屋邨辦事處了解下啦。好。